我個理解會係我冇錢，我破產係一個解決方法，但係你冇人想破產，咁所以你覺得破產你唔接受佢一個解決方法，咁就變咗冇辦法。或者你有生老病死，你一定要啊個解決方法就係可能條路就行到咁多，即係你要去接受一個你未必中意嘅結局，係啊，咁嗰個就係其實正正就係所有嘢係有解決。咁你坦然面對個任何嘢個 outcome 咧，咁你個人咪自在啲咯。即係而家去到導演嘅位置，個壓力係咪唔同咗咧？即係你對你嚟講嗰個人生去到呢個位，嗰個成件事而家你去掌控啦，會唔會好大壓力？多咗壓力，多咗啲咩唔同？以前做編劇咧就係幫導演解決問題嘅，咁你做編劇嘅時候都會覺得好大壓力嘅，因為你死啦寫極都個導演都好似一係就係佢唔明我寫緊乜嘢。第二就係原來我唔明佢諗緊乜嘢，咁呢個最痛苦。或者三就係死啦，佢好似需要一啲嘢，但係我諗唔到點樣去提供落去。